事後嘅跟進咧，我就比較覺得係你哋公司會優勝啲。今日咧，我哋就係幫阿盧生，因為佢啲細路咧就過身啦，咁就要幫阿盧生咧就搞個death cam 嘅。咁你盧生，我講成個過程，我哋有啲咩幫到手啊？因為我發覺搞呢啲文件嘅嘢咧，同埋個程序咧都好複雜。咁我要翻工啦，咁基本上又冇可能下下都要上去嗰啲服務中心度，跟住要排隊要請假。咁你哋公司就周大福，你哋有個 agent 有同事去幫我哋。咁我哋有好多文件嘅細節啊，要準備啲乜嘢，啲方點填啊，咁變咗你都教晒我先，你都俾晒 sample 我，變咗個流程嗰邊咧，我慳翻好多時間。之前多嗰啲咧，都個服務個事後嘅跟進咧，我就比較覺得係你哋公司會優勝啲。我諗其實買保險嗰刻咧就好容易嘅，即係賺客人嘅佣金，但係之後嘅跟進咧先係最重要嘅。咁啊，多謝阿盧生嘅信任啦嚇，多謝晒，多謝晒，節哀順變啊。